好啦，講翻呢一場就係伊巴對即係艾美利亞對伊巴呢一場波啦。咁樣就係、即係佢咧就開2-0上盤咁樣。咁有幾個位咧可以見到咧，即係佢會係上盤嘅。咁首先我睇 exceptional case 就係即係第三場呢個哥本哈根對呢個聖伊天啦，同埋紐卡素噴射機咁樣。咁兩個都係即係下盤咁樣。咁首先咧第一個位就係、呢個咧就容易 reject 嘅，就係因為佢咧即係個起水就2.2，就全班最高嘅。咁可能咧呢個就係一個即係重要嘅位，就係佢 initial 咁高，雖然佢臨尾跌到2.5就一定係假嘅。即係人哋雖然都係2.5，咁佢都係贏主勝咁，但係佢起咗咁高，一定就即係有造假咁樣啦。咁而第二個位咧就係咧佢個都係麥 JC 主勝。咁如果佢呢度咧就跌到嚟2.0啫，咁但係我哋從呢個就冇跌啦，就先唔好講。但係如果佢跌而佢跌唔穿2嘅時候，呢兩場就係2.08、1.95、1.05到1.95。如果跌唔穿2嘅話，其實佢贏到主勝咧嘅機會咧就好低，唔好好低，即係難啲去做到咁樣。咁所以呢兩個位咧可以見到，仲有第三個位嘅就係可以用翻天平，就係即係咧呢個1.88、1.96。咁其實我哋淨係睇上盤就係、如果佢跌唔即係佢個上盤 JC 1.7，即係譬如1.78啦、79咁嘅78咧，佢跌唔過。即係佢掂過佢1.7幾咁樣咧，即係啲8嘢贏唔到啦。雖然呢個咪1.76贏到，但係頭先我講一早已經 reject 咗呢個 case 啦。咁所以咧呢場咧伊巴即係亞美亞對伊巴呢一場波咧，即係上盤其實咧就唔係咁難睇嘅啫。